我哋所有嘢，我哋喺個皮膚裏面全部塞實晒喎，填滿晒窿窿喎，俾我哋日久失修，用咗咁多年，塞實晒。你俾幾靚嘅精華佢，吸收唔到。冇錯，就係吸收唔到。吸收唔到呢樣嘢最重要。LDM 真真正正可以做到增加翻你1000倍嘅水分，即係話你 BB 仔嘅時候原身可以吸咁多，你而家老咗都可以吸咁多。我哋有醫學報告嘅，係啊，我哋真係可以儲翻1000倍嘅水分嘅，令到佢，因為我哋真係用1秒鐘1000萬次呢個振幅去震翻佢裏面，令到佢所有嘢健康翻晒，整齊翻地排列。我哋而家就係叫醒翻我哋嘅皮膚，去翻整齊位置，去翻佢應該去嘅位置。